白啊，紅白。我就係第一間先冇。係3蚊落。三隻鴨河粉。就跟鴨嗰度嘅。呢隻耳仔。呢隻耳仔。4兩鴨線。4兩鴨線。想俾少少幾多？就可以最少買幾多30，你買開嘢可以買餐茶。係啦。唔該。另外俾有冇添？紅腸。乜嘢紅腸？大聲。唔該。一隻鴨啊嘛。你啱好，唔使。八達通。八達通唔係卡碌。我冇啦冇，因為八達通嘅而家都個個都好啦。好。上裝咯，啊，因為上裝幾錢啊？上裝係啦，呢個上裝啊？唔係，下個禮拜係啊。係啊，哦，咁啊，過嚟啊，上次就係人哋買過嚟屋企食，好食。但係 party 買個大缸啊嘛，係啊，買大缸，大牛缸60蚊兩168嗰啲，168嗰啲啊，168一隻，唔得，嗰啲獅頭都喺出面食幾3蚊隻。我依家係嗰啲廣乾嘅定係咩乾？啱啱冇晒。係8嘅最單嘅時候。冇用啦，唔去唔喐嘅。我排到啱啊，等佢走出去排隊嗰，我錄緊音我仲好添。哎呀，開始涼啦。5點啦，5點就熟到啦。開始係得。呢啲都唔放過啊，黃。哦。得罪你。
淨係斬呢隻雞，仲有冇其他嘢要？冇好。有錢啊！可能會落雨咁咯。施工翻嚟啊！呢度有裝葫蘆咩？裝咗香啊嘛，要翻嚟食啊嘛。裝葫蘆都有咁嘅效果喎。呢啲雞我唔斬係咪？斬雞5蚊，係斬上啊！有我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！買呢隻係咪雞身嚟？我筍嚟㗎，我筍嚟㗎，你問緊咩？問邊隻？我筍嚟㗎。冇雞身嚟。即係你個 RDK 咧，咪有個7蚊。我要2嚿豆腐，1隻蛋啦，1盒白飯啦。1盒飯。2嚿豆腐1。其實你係咪應該影個直嘅？你應該影個傻嘅。你竟然話我整啲相咧？你去觀塘，你問下邊個阿雞啊？好多傻仔啊！啲人同佢。冇話你嗌佢做咩啫？歡迎我話，關我咩事啊？關你事。仲咁咪上一世啦。有冇係米仔啊？